各位，風啊，涼風輕輕吹，道潮現進了我耳琴。啊，呢就係風的季節，著曬咩咧？嗰對啊，風雲某色長，算啦。總之而家講緊風暴嚇，恆大風暴。就是這個風暴發展到今時今日今的地步，大家的關注點呢，可以說已經不再是恆大，不是單止是恆大，是不是醫回到沙藥費這個問題，就是拆骨這樣，好像海航這樣，這缺給你，那缺給你，拆了它50分絲再分了它，是不是這樣呢？當然都值得留意，但是已經開始有其他東西，就是還會不會有第二間恆大，第三間恆大，第四間恆大，甚至第 N 間恆大呢？是不是？是不是排曬隊等住 ，boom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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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爆煲呢？答案是 yes， 絕對有咁嘅可能，而且應該係嚟緊噶啦。理由個理由查實好很簡單。其中原因自然是樓宇供應不嬲，你十幾廿年或者二十年嚟根本都是一直過剩，如果唔係周街都見到啲咩鬼城，香港都有出現鬼城的情況啦嚇。即係因為咧啲地方官、中央官都有嘅，不過地方官多啲啦。即係一為成功，二為弟子，佢一為貪污，二為政績嗰樣嘢啦。啊，你我都貪污一個地盤已經好掂噶啦，徵收啲農地都快過豬頭啦，肥到物都著唔到啦。跟住政績喎，佢因為地方收入大部分都係嚟自地產收入嘅，咁你有地方多收入，即係地產多收入，咁你咪有政績可以做，哇！去京城做京官啦，笨咁樣嘛。咁於是乎呢樣嘢咪唔停得咯，好似吸毒咁咯，係咪？吸毒咁會上癮，不自己越吸越勁，越拍越勁噶嘛，越搞越大彈噶嘛，越個癮越嚟越深噶嘛，係咪？再加上連呢個國家統計局啊，唉，上有上搞，下有下搞咁，嚇，係為咗大陸著想，唔係為咗大局著想咧，都要篤大條population 人口嘅數目，即係唔夠14億都話要夠14億幾，咁你篤到咁大咧？咁啊好大鑊，冇人買到樓噶嘛！啲新一代都咁少，啊而家生三果生唔切，假大佬即使肯生，而家唔肯生，咪睇香港情況知啦。咁啊令到成個假象一路篤大條數，咪令到假象咧沒有最假，只有更假咯。咁冇人買啊！你除咗炒，你炒到咁高，當然難買啦。但係你根本都冇人，佢都係假數嚟噶嘛。你突然間話多咗3000萬後生仔，原來3000萬後生仔係冇嘅，得1000萬咁啊，咁啊2000萬後生仔，咁你當你買1500萬個單位咧，你冇咗嘅喎，兩個人嗱當男女都一樣比例啦，當然男人多啦，咁你結婚會生想買樓啊，但係你原來係篤大咗條數，咁點搞咧？係咪啊？至於近因，就係可能而家恆大賴嘢嗰個近因啦，就係舊年推出的所謂三條紅線的監管政策啦。話說2020年，即係舊年啦，嘅8月20號，呢個住房城鄉建設部同埋人民銀行咧，就喺北京 call 曬咧恒大、萬科、碧桂園三大巨頭啦。仲有另外9間，即係總之總共12間嘅重點中國重點嘅房地產企業去嗰度召費啊。咁開會嘅時候咧，召一費咧就話呢個中國房企啊劃出咗3條紅線啦，逐條同大家噏一噏啦，可能大家都聽過，不歸納一下啦。第一條紅線就係個淨負債率係大過100% 咧，就係你過咗咧，就踩到第一條紅線。唔好意思，唔借錢俾你。第二即係人民銀行啊，第二就係剔除預售款之後嘅資產負債率係大過70%。如果你過咗咧，踩到第二條紅線，又 sorry 咯，冇錢借。第三就係現金短債比係少過一啊！你如果過咗細過一咧啊，咁啊現金短債比啊細過一咧，你又係踩到紅線，唔好意思又冇錢借俾你嗱。點解同恒大有關呢？本來恒大咧睇帳面啦，佢嘅負債咧係19000幾億，
元人民幣嘅，但係佢資產亦都有成20,000億元人民幣嘅。咁按照家下嘅房地產價格嚟講咧，恒大查實咧就嚴格嚟講啊，唔係原則上嚟講咧係冇資不抵債嘅程度，冇咁嚴重㗎，嚇，即係守緊啲嚇。但係因為去年8月20日開始有咗啲三條紅線咯喎，啊咁即係佢係踩足三條嘅，咁冇錢借借唔到錢咯，咁咪玩死咗恒大咯，就係咁啊，周轉唔靈啊。嗱，事關根據統計咧，截至即係最舊啲好似準啲啦嚇，截至2020年嘅年尾啊，恒大個淨負債率就係153%，咁就踩咗第一條紅線，你大過100% 嘛，你153啊，咪踩咁啊。嘣！踩中咗第一條紅線，哦，唔好意思嚇，冇錢借。第二就係恒大剔除咗預收款之後嘅資產負債率咧，係83.4%。嘣！又踩中咗第二條紅線，因為負債率大概70%啊嘛，咁你係83.4咁。好啦，跟住恒大嘅現金短債比咧就係0.54。嘣！又踩中埋第三條線，因為你係4:1，啊。嘣嘣嘣，三個地雷你都踩中曬，哎呀，一腳一第一個地雷啊，炸斷你只左腳；第二個地雷啊，炸斷埋右腳；第三個地雷啊，炸斷埋你對手。咁你做咩係一個磨碌咯？一碌磨碌咁啦。而家嘅問題係，好似恒大咁，本來未至於資不抵債，但係又踩中曬三條紅線嘅房地產企業喺內地恐怕好多好多好很多咯，唔係點會有咁多鬼城嘅？而最佳就坐證咧，中央做咗俾你睇嘅，正正就係嗰12間地產企業咯。啊、房地產企業咯，正正就係恒大、萬科、碧桂園加埋另外9間大巨無霸地產企業咯，房地產企業咯，即係話，如果唔係佢 call 佢照費做乜差啫係嘛？正正就做俾大家咧，就係佢哋啦，各位，哎、死唔死啦？係咪？咁即係。即係值得大家留意啦嚇、啊，即係唔係真係唔使 call 佢哋噶嘛？喺做咗俾大家睇啊，等於下次嗰啲有啲中小型嘅房地產企業就更加難搞啦，又冇人脈，又冇剩，係嘛？咁有時抌下心口，恒大之前都抌過好多次心口，抌下心口都抌到啊！你喺香港啊，有阿大 L 幫你手啊，雖然大 L 而家都搞到啊雞毛鴨血啊俾你，係嘛？哎呀，佢嬌妻咧都而家呢排日日眼淚洗面都唔頂啦。總之就係咁，你話屎唔屎啊？係嘛？咁由你由版你睇啊。所以咪話點解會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 N 間恒大一定會出現咧？因為嗰12間話咗俾大家聽嘛。你話屎唔屎咧？係嘛？睇怕咧啊！呢趟嘅情況真係咩咧？中國房地產市道嚇、那個情況就等於新春煙花匯演咁。香港嘅新春煙花匯演，雖然呢兩年冇取消咗啊，即係我哋叫年初二煙花咧，又回歸前有嘅。嗰個咩意思啊？新春煙花即係連環爆咯，係咪？肯定會連環爆咯 ，boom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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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爆，爆極都爆唔完，何其壯觀呀！就咁啊嘛。不過諗深一層，正如偉大領袖話是，真係偉大領袖高瞻遠矚噶嘛，係咪？睇好遠噶嘛。正如佢講過，樓係愛嚟住噶，唔係愛嚟炒噶。嗱呢句説話咧，啊777都照執口水尾噶，同佢用啲口膠啊，即係用唾液膠咗，咁舐咗口水尾咧就講翻出嚟噶，冇預啊，何其 AV 啊，即係咁樣啦。總之既然係咁。咁冧咗個市查實咧係好事嚟嘅喎，咁啊可以俾多啲人咧買唔起樓都買到樓咯，好平。以前100萬一套房，咁佢哋叫一套房，而家可能10萬蚊有交易啦，幾好啊！甚至無啊唔使錢，但係大家得閒無事就咁自己認購一個啦，咁啊入住都以前哎呀，即係食大鍋飯年代，人民公社年代，中意就入去住啦。係咪人人有老住？哎呀，安得廣廈千萬間，大庇天下寒士皆歡顏，個個入去啲鬼城度住，哇！何其幸福也啦，係咪？你話幾好啦？簡直係從未如此幸福過啊！真係唔做中國人就笨七，唔係唔做中國人就笨過777啦！哎呀，真係啊，就咁啊，唔係笨七咁簡單，係笨過777。嗯，好嘢。
原來是全部呢都是偉大領袖的盤算裏面，是為了這樣的，真是越來越感動，越來越滾動，哎呀，頂不順，要喝一杯水先了，今集講到這裡先了，總之好多謝，好多謝，好多謝偉大領袖，為我們，為內地同胞，甚至同胞，為了香港750萬同胞，都做這麼多事，哎，真是滾動得無，真的要去立刻喝成公升的暖水先了，窩曬心，是吧？好了，總之好多謝，好多謝大家的支持，有你们的支持，小弟一定会竭尽所能，想尽办法，扭尽六壬去继续坚持的，好多谢，好多谢大家，多谢了。